至於去到同 Pokemon 有關嘅鋪頭，我都會開心到傻咗啊！首先就喺香港西九站出發啦，咁搭咗70分鐘就到咗廣州南站啦，即刻 call 車就搭咗半個鐘頭，就去到第一站北京路天河城店啊！排緊隊啦，咁你見到咧係有個 number 喺度㗎。而排隊就為咗等呢個禮盒啊！好，謝謝。咁啱都撞正 Pokemon 出咗新一系列嘅伊貝星空鎖匙扣喎，仲有好多以前日本出嘅公仔啊、鎖匙扣啊，其他嘅周邊產品呢度都可以有機會揾到啊！有梳打系列嘅伊貝公仔啊，復活節版嘅太陽伊貝，仲有我錯過咗呢個 Pika Pika Ma 系列嘅產品啊，都有大陸版獨家嘅30週年磁貼啊！你睇下冰伊貝同埋冰伊貝嘅禮盒啦。除咗中意伊貝之外，我最中意史迪仔㗎。唔好扯開話題啦，準備去第二站，搭咗15分鐘車就去咗第二站廣州塔廣場，附近就開咗伊貝主題嘅 Pokemon 慢閃店啊！為咗慶祝太精盛聚啊，所以某啲 Pokemon 慢閃店係會用伊貝去做主題㗎。相對上呢，鋪頭個面積係比較細嘅。咁所以就行咗唔夠半個鐘頭咧，我哋就已經走咗啦。最後一站就係成個廣州最大嘅 Pokemon 道館啊，就係喺正佳廣場2樓。基本上咧係分咗兩邊，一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 Pokemon 道館，裡面有好大個地方可以俾你刷卡啦，同埋亦都可以俾你對戰㗎。而嗰個地方亦都定期會搞一啲活動啊、比賽啦。另外一邊當然就係 shopping 啦。而我為咗要買呢個禮盒啊，我其實要答問題啊。佢幫我考起我嗰隻 Pokemon 叫咩名？我真係完全唔好記得個名係咩啊！好尷尬啊！尷尬完都其實買到，除咗卡之外呢，其實呢，佢係將好多唔同系列嘅商品都好清楚咁樣一個一個展現出嚟俾大家去睇去買㗎。行晒3個 Pokemon 有關嘅鋪頭真係好攰。